晴晴啊，晴晴，我真係好期待見到你啊！邊你個？邊你個？媽咪，你睇下對眼仔幾有神！為咗你哋幾辛苦都值得，你又專心照顧屋企，其他嘢咧你唔使擔心，我養你。2個月呢度係月晴嘅體重，即係喺100個同齡嘅 BB 入面，月晴嘅體重係第10輕。工人咧唔想湊個細路咧就可以話you can terminate me，但係我哋係唔得㗎，我哋要乜都做得到，乜都做得好，冇得 terminate都冇得 off。你啲奶唔得咯，佢又唔肯飲，又食唔肥佢，都唔知係咪你啲飲食啊有問題。啲 B B 啲嘢永遠都係得我處理，得我緊張咧。我子宮有啲奶喺你度，我改變唔到嘅喎。其實你點解要結婚生仔咧？